我係阿 Charles，今日嘅主持。今日好高興邀請到現職嘅警務人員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咁今日嘅主題咧就係事業發展嘅。咁達通，好高興邀請你上嚟做我哋嘅嘉賓啊！大家好。係啊，咁點解我哋今日會邀請到阿達通上嚟咧？咁其實達通咧以前係接受過警司警戒啦，之後就參加咗一啲服務計劃，同埋少少師友計劃去訂立咗目標，而之後再成為一個警務人員嘅，係咪啊？係冇錯。係咁嗰個師友計劃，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下，或者喺呢段時間介紹下自己？咁大家好啦，咁可以叫我達通啦。師友計劃其實係我警司警戒之後咧，咁參加其中一個活動啦。咁有一個師友去帶住我哋去做一啲活動啦，例如可能義工嘅活動啊，一啲社區活動啊，或者分享會之類嘅，咁就講解翻自己可能曾經發生過咩事咁樣啦。咁我依家係警察啦，咁就喺灣仔區嘅，咁就係咯。咁嗰個師友計劃係你警司警戒之後嘅第一個計劃？係啊，冇錯。係即係點樣由咩途徑去接觸到呢個計劃？由咩途徑？因為警司警戒之後咧，咁因為嗰時未成年啦，咁就會有啲社工跟進嘅。咁嗰時就接觸到歐姑娘，咁就去加入呢個活動。哦，咁嗰個活動係即係話唔師友啦，咁即係會有個老師去帶住你哋啦。係冇錯。係。咁嗰陣時嗰個老師係一個咩人？我嗰陣時嘅師友係一間公司嘅 manager。男定女嚟？女嚟嘅。女嚟嘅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做你嘅老師嘅時候，做你嘅導師嘅時候，有啲咩感覺俾到你，或者係好尷尬啊，或者有冇感覺？開頭會有啲尷尬，因為好似我哋而家咁，我哋都有少少陌生咁啦。係咯，咁開頭啲尷尬之後，就慢慢可能見多咗啊，咁傾多啲偈，一時就都會電話聯絡咁樣嘅。咁佢即係佢俾到我感覺好似一個媽媽咁嘅，因為佢好似我因為我自己覺得自己英文水平比較差啦，咁其實佢都會等陣同我講話，佢會抽空咧叫你 send email 俾佢改卷咁樣，即係你每日喺個字典度求其玩頁，咁攞到生字之後就寫寫個句子俾佢咁樣。哦，即係做啲 exercise 俾佢。係啦。咁雖然個之後因為可能佢又忙，或者因為忙咁樣，就可能就越嚟越少就完咗。係。哦，咁嗰個師友計劃係大約幾耐之前做？師友計劃都好耐嘅，其實都可能2-3年前。2-3年前。咁你有冇佢有冇講過一啲你令到你最深刻嘅説話，令到你有啲新嘅睇法咧？大致上我唔係好記得，但係佢曾經同我講就係唔好因為咁小事就放棄啦。因為我自己其實有警司警戒嘅時候咧，會覺得好似我警察嗰個夢想係完結咗咁樣嘅。知道，但係佢哋係會即係無論邊個師友都係啦，其他學員嘅師友都好啦，佢都會同你講話試下先，唔好咁容易就放棄咯。哦，咁呢個師友計劃其實都充滿正面能量咯。係啊。做警察係你嘅志願係嘛？係啊。咁嗰個志願係幾時產生咗出嚟？係小學啊，定係其實係初中嗰陣時嘅。初中都唔算初中啊，係啊，中3、中4嗰陣時。中3啊。係啊，咁就即係講埋點解想做。好啊。因為嗰陣時就有啲，即係有個同學啦，都幾 friend 嘅，咁就曾經可能犯咗一啲關於性方面嘅罪行啦。咁亦都我有同我其他啲同學傾偈啊，跟女同學傾偈，知道咗咧發生咗啲咁嘅事情，咁但係好似自己又做唔到任何嘢咁。咁慢慢係先會有呢種想做警察去即係捉佢哋嘅感覺。
但係你嗰刻你想做警察嘅時候係想幫呢個同學啊，定係俾呢個同學點醒咗啊？原來有啲咁嘅事發生，想做警察，令到呢個治安好啲。其實我係最主要想，我就冇諗過我去幫佢嘅，因為我覺得始終佢都係有犯到罪行啦，而且唔係一單咁樣嘅。咁有種感覺係好想，即係有個正義感係想捉佢哋咁樣嘅，即係唔想再有呢啲事情發生喺身邊嘅朋友或者屋企人身上咁樣。係啦，就係。因為犯事先接受警司警戒，咁嗰個時間係你有個志願先，之後先犯事。係之後先犯事，係啦。咁點解咧？係咯，因為唔係因為其實都係衝動啦。其實我所犯嘅其實係即係家庭暴力嘅。咁我就曾經可能因為一啲小事咁大家嘈啦，同屋企人，咁就攻擊咗其中一位屋企人。所以先有呢件事情。攻擊完屋企人啦，咁你係屋企人報警。係冇錯。係咁當警察嚟到嗰陣時，你嗰個心情係點？好驚，好緊張咯。其實由你打咗佢嗰一下開始，其實你係已經好唔知點做啦，好不知所措就凍喺度啦。其實咁之後到警察嚟到，其實亦都係傻更更企喺度，喺度等佢問問題啊，帶你翻警局咁。咁你當刻第一下見到警察，咁你有志願嗰陣時，你未接觸到警察噶嘛？但係因為你發生咗呢件事，所以先第一次接觸警察噶啦，係咪？係啊，都係。咁你嗰一刻嘅第一個印象對警察嘅印象係咩啊？嗰一刻嘅印象係啊。其實到嗰一刻開始，其實都係覺得好有權威性，好正義感咁樣。但係即係可能因為當時係好驚啦，好唔知點算好，就凍喺度，所以都冇乜話特別諗法嘅。其實都係接受警司警戒嘅咁樣啦。咁我嗰陣時咧就好搞笑嘅，咁我同我 friend 一齊犯事啦。咁個警察就帶我哋上警車度咁樣，跟住我就上車嗰陣時同個警察講啊，咁樣犯事之後會唔會留案底嘅咧？一留案底咪做唔到政府工咁樣，有啲咁嘅影響，即係驚有啲咁嘅影響嘅。你嗰陣時會唔會有啲咁嘅諗法？我嗰陣時嘅志願係做警察喎，我咁樣犯咗事之後會唔會之後令到自己做唔成警察咁樣？其實都會有，即係都會咁驚嘅，即係可能因為自己想做警察咧，佢一有警察上嗰下，其實已經係覺得自己係已經會失敗嘅，即係冇可能會再考到咁樣嘅。同埋嗰陣時唔係諗住係警司警戒㗎嘛，係覺得應該有案底㗎啦，咁死啦咁樣。當刻有冇諗過打消做警察呢個念頭啦，揾其他工啦，咁樣畢業之後咁其實都有嘅，但係都好似啱啱講，咁有啲朋友啊，有啲可能歐姑娘啊、師友之類，其實佢會鼓勵你，叫你試下先嘅。咁我自己都打定輸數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喺讀書方面咧，我之後都有讀下碟嘅。咁都希望喺唔同嘅途徑，如果真係失敗咗，咁都冇理由就咁企喺度啊嘛。係咯，咁我都覺得應該要有第二條出路咁樣。所以我係一路準備去考警察嘅時候，一路都有讀書。你嗰陣時讀書最叻嗰科係咩？最叻嗰科係咪體育？因為我嗰時都其實本身係嘅，之後就因為都經常受傷，我自己都我以前打籃球都係咁又斷手又斷腳咁，所以都冇話咩邊科最勁咯。咁你讀 high 啲嗰陣時係讀咩科？機械工程。機械工程，即係你對電子都有啲興趣嘅，定係？係對一啲即係可能以前係比較中意玩啦，可能啲無人飛機咁樣。咁你又覺得佢構造好特別啊？咁其實我都有諗過點解我唔讀呢個電子工程，但係轉咗讀機械工程，不過都好嘅，都有另一番經驗嘅。
哦，咁有冇人問，即係有啲同學一定話而家仲有冇同學 contact 先？我都有。係啊，咁啲同學有冇話點解你嗰陣時讀嗰科，咁點解要走去轉做警察？佢哋有冇好八卦咁樣了解過你點樣咁做？主要係話點解嗰時唔試咯，即係點解唔試咗先去決定你自己想點咯？佢唔會話我啲朋友又唔會話因為讀啲咩咁會話你咁樣。咁其實我哋咧個叫說故事同學啦，咁我哋而家暫時都了解咗阿達通佢有讀書嘅盟友啦，有參加計劃嘅盟友啦。咁你覺得讀書時候嘅盟友幫到你多啲啊，定係師友計劃嘅盟友幫到你多啲？其實我覺得兩面都好重要，因為我朋友嗰度都有一個同我經歷有啲相似，但係佢冇警察界，但係佢係都發生過啲事。咁之後佢都係想去達到一個目標啦。咁佢一直都想讀大學嘅。失敗咗2次之後，佢都不斷喺度試啦，去參與唔同活動咁樣，即係亦都去不斷去考啊咁，最後係成功咗嘅。咁佢都係其中一個啟發到我嘅人啦。咁師友方面其實都係佢平時都會即係着重係我哋生活方面啊，同埋喺你即係可能我哋訂立個目標咧，咁佢就會跟進翻可能話點啊，有冇準備啊咁樣，佢不斷會嚟試下先啊，因為佢唔想你好似框死咗自己啊，唔好因為覺得好似驚我哋好似有警先界之後咧，就覺得好似世界末日咁啊，驚我哋唔會再去嘗試咯。所以我覺得兩個都好重要。啱啱都了解咗達通你嘅有唔同階段嘅盟友啦，咁樣。咁我哋因為其實我都唔清楚嘅，因為警察都分好多種嘅，咁你就做一個巡邏小隊嘅一個警察啦。咁你巡邏嘅時候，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景象嘅，係啦。咁你譬如見到有啲係紋身漢，有啲係唔同種類嘅人，你見到佢哋有啲咩感受嗰陣時候？即係你以前見到呢啲人紋身漢嘅，咦好似有啲犯事喎！你而家做咗警察，你會唔會都係啲咁嘅？我哋主要可能你話去巡邏期間，你話見到個紋身漢咁，其實都好多人有紋身嘅。即係我哋主要係睇下嗰陣時嘅方針咯，即係例如我哋而家一段時間係南亞裔啦，因為好多依家南亞裔嘅犯案率好高嘅。咁我哋主要可能見到一啲而家見到南亞裔，我哋就會可能會去截停多啲啊，去問翻少背景或者search 下搜下身咁樣，睇下有冇啲危險物品或者危險藥物之類嘅。我哋主力係呢幾樣。咁你喺你而家係做緊巡邏小隊啫，咁但係你會唔會希望喺呢個警察嘅路上面會仲有更加多嘅發展，或者去唔同部門度做咧？我都想試下唔同嘅嘢嘅。其實學堂之前，其實係有諗過去啲特別部門嘅。咩部門？其實有諗過去考啲特別部門，可能飛虎隊咁樣。因為嗰陣時當然冇而家咁肥啦，係啦咁因為大隻嘅，太肥咗咁因為點解你一出嚟都係要去咗啲巡邏小隊學嘢先嘅，即係可能學習下同埋接觸下你平時要做嘅嘢咁樣，然後係呢段時間，即係你可能識咗之後啊，或者入咗 camp 去呢個 PU 之後咧，咁你出翻嚟可能就有其他路，即係可能有其他位置可以俾佢嘅，可能 CID 或者其他部門咁樣。咁暫時都係諗住學住嘢先係話，即係出嚟都唔係話好耐。大約做咗出咗嚟大約係4個幾月啦。4個幾月，有冇啲4個幾月裏面有冇啲令到你好深刻印象嘅
嘢發生咗先？有啊，都好深刻嘅。同大家分享下得唔得？即係因為以前諗住做警察係一啲關於刑事案件之類嘅嘢，但係出到嚟發現係咩都要做。咁好似我對上有一單比較深刻嘅就係、屍體發現啦，係啊，咁就係啊，咁係一個都可能3-4個月㗎啦，算咗，咁就腐爛晒嘅，咁係啊，咁去到現場你見到一爆，即係消防員一爆門嗰刻開始，哇，陣味都好勁下，係啊，咁都好多昆蟲啦，係啊，就你要負責幫佢搜身啊。幫佢拎翻啲即係幫嗰個屍體搜身。係啊，冇錯。因為你咁係啊，都幾核突㗎。咁佢啲係咯，因為點樣都好，你都要嘗試接觸㗎嘛。所以呢啲咁新鮮、咁有咁嘅機會啦，咁一定係留翻俾新人。咁我哋就會有好嘢一定係益新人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你要學嘢㗎嘛？你未接觸過，係咯。咁你嗰次你覺得你學到啲乜嘢，令到你咁深刻印象？學到即係除咗幫屍體搜身之外，其實因為佢做每一樣嘢咧，你都好多程序嘅。咁例如可能拉嘢啊，又要出啲通知書啊，又要幫佢記錄手工啊咁樣一連串嘅。咁去發現條屍嗰陣時咧，都係有好多步驟。咁學識咗點樣做咯，起碼唔會定住喺度戇居居唔知。我想問一樣嘢，咁你搜嗰條屍體個身嘅時候，你有冇手震啊？其實開頭係以為驚，即係會驚自己會有啲想嘔嘅，因為都真係幾臭嘅。咁之後戴住個手套掂嘅時候，其實又冇想象中咁核突嘅，係嘅質感一個好似張好凍嘅台，有啲濕濕地咁，同埋啲嘢飛嚟飛去爬下爬咁咯。主要係咁樣咯。我接受，我唔係咁接受到啲咁核突嘅。我諗我應該唔適合做警察。其中一樣嚟，唔係成日接受。我都希望香港唔係成日有啲咁嘅案件發生嘅。咁你當然係你巡邏小隊啦，咁你有巡邏啦，咁你係翻得比較通常係早，即係朝頭早巡邏多啲，係夜間巡邏。你就翻咗4個月。其實係輪流嘅，即係今個星期翻早，下星期翻中，然後就早中夜，然後有一個叫 Delta 間咁樣。即係你因為之前都犯過一啲事啦咁樣，咁你會唔會有翻一個同理心去認為佢其實都可能一時嘅衝動，或者係有翻個關懷俾佢哋？因為係咯。其實都我哋唔會話一嚟就即係同佢抗到好行嘅，即係我哋都會同佢慢慢傾下偈啊咁樣啊，點解偷嘢咁？因為我哋其中一 part 係調查啦，咁都唔可以同佢強行話，你偷嘢喎，點解啊？咁樣你都唔可以咁惡啊之類嘅。其實有陣時可能要面對唔同嘅犯都，即係面對唔同嘅人啊，可能你話青少年之類，咁都要唔同嘅方法啦，係咯，呢個都係其中喺警察要學到嘅嘢啦。但可能其實咧，你都做咗4個月嘅巡邏小隊啦，咁樣。咁你希望喺即係喺呢個警察路上面，有冇啲中期或者長期嘅目標去達成？都有嘅，咁中期目標係希望可以盡快過3年啦，咁就簽份約期 confirm 翻。因為佢其實我哋出嚟唔算係即係一個正式警務人員，但係佢都仲有約要簽嘅。咁希望盡快即係順順利利咁度過呢3年，同埋盡可能即係識晒所有，即係盡量學識晒所有嘢啦，唔會麻煩到啲師傅啊、師兄咁樣。咁長期目標其實我係諗住揸翻起支筆嘅，我想讀書嘅。當然依家都要揸得啦，係啊，咁我想讀翻書，想讀翻個
大學學位嘅。咁希望可以再喺呢個工種裏面升上去咧，因為以我知道啦，咁其實都晉升比較困難嘅喺呢一行裏面。咁即係我可能依家啲阿頭啦、啲長官啦，咁可能都要10幾年時間先可以升到職位。咁希望我自己係其中一個啦，或者犯事嘅時候，咁到你而家做咗警察，你覺得自己有啲咩睇法上面嘅轉變？睇法上，即係我以前犯事覺得會哇，好似天大嘅事一樣，好似影響咗人生好多事。但係你而家克服咗啲困難啦，你又成為咗你志願裡面嘅警察啦。咁你覺得喺呢件轉變裏邊，你有學到啲咩，或者有啲咩新嘅睇法出咗嚟？我自己覺得喺辦事之前咧，自己好似乜都唔識啊，乜都唔清楚。咁辦事之後，簡直就好似啱啱講啦，世界末日啦咁，想做嘅工作又做唔到，咁好似冇晒目標，算啦，好似咩都冇乜所謂咁樣。咁之後可能因為朋友啊，同埋社工啊，佢哋即係可能成日都會同你傾下偈啊，跟進下你件事咁樣啦。咁之後慢慢你會覺得，即係嘗試又唔係一件好難嘅事情啦。即係覺得堅持係好重要嘅，無論係以前又好，依家又好。而家做警察其實都好需要堅持嘅，即係可能因為其實每日都好大壓力嘅，即係每日即係可能抄個票都會俾人問候晒，或者出去接啲好無厘頭嘅 call 咁樣啦。有幾無厘頭？即係可能爭個電視睇，然後報警咁樣，或者咁樣之類，你會覺得哇，其實都好新鮮嘅做警察。所以我覺得其實做咩都要堅持咯，即係可能你想做邊樣嘢嘅時候，你就要付出相應嘅努力先可以做得到嘅。只要堅持，我覺得相信你哋就冇問題嘅樣嘢都。話堅持唔到就放棄嘅話，你未必見到個成果。咁好似打空今次咁啦，咁就成功做咗一個佢志願裡面嘅警察啦咁樣。咁其實咧時間都差唔多嘅。咁打空有冇啲真係想同青少年講一啲説話？除咗堅持落去之外，有冇啲説話係想同青少年講？你想俾青少年聽嘅嘢？唔好睇死自己啦。我覺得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可能性嘅。即係可能依家失意唔代表你以後都係咁失意，所以唔好放棄，唔好因為一啲小事就放棄或者頹廢啦，係啦。咁好高興今日邀請到大空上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啦。其實喺今次嘅訪問裏面，大空都提咗幾個好重要嘅要素嘅。咁我就覺得大家都可以做一個借鏡，做參考嘅。咁大空都講過佢嘅師友計劃裏面嘅導師啦，就同你講過唔好睇小，唔好因為一啲小事而放棄自己嚟緊嘅嘢，係啦。咁又希望大家堅持落去啦，堅持自己嘅夢想又好，堅持自己嘅事業又好啦。咁總會睇到一啲之後你睇唔到嘅嘢。好高興今次真係做咗呢個訪問啦，係啊。咁下次第7次專訪咧，就下個拍檔同大家見面啦。咁今次多謝大家收聽，拜拜。